緊車啊！你褪後做乜嘢啊？你睇下我泊緊車啊！你插埋嚟，跟住之後點啊？你都冇打燈，鬼知你咩？企位直翻屋企啦，翻大陸啦你！影完未啊你？影完未啊？唔使影啊，其實有 cam 嘅。我夠有啦。你點樣插埋嚟咧？其實睇到啊，我褪緊後。我問緊你，你有冇打燈先頭先？我入緊後波啊！入緊後波夠點啊？褪緊後啊，打咩燈啊？喂，你黑到我咁驚啦！對唔住 ，sorry 啊。唔使 sorry 啊，你翻去啦。你睇唔到我打緊燈嗰啲一類。你唔係你講緊第二樣嘢啦，已經。我點解第二樣嘢啊？我哋心平氣和，唔好拗啦。總之 cam 啊拍咗啫。冇問題啊。我褪後要諗你插埋嚟。咁而家我都有 cam 嘅，其實一路都。我已經點咗你話俾你聽。我諗你個小朋友喺入邊學嘢啫，大家都係，你唔係即係我哋係啦。咁啊。咁你係，咁你做老豆有好榜樣啦，你仲會咁樣喺度。我已經閃咗，你話俾你聽我拍㗎啦，你仲喺度對埋嚟。後波燈咪褪緊後。你前面冇位咩而家？我想問。冇位啊！點解冇位啊？啲車扭埋去㗎。嚇，單線嚟㗎喎。咁你中意咁嘅態度冇辦法啦嚇，我都係求和氣啫。咁你求和氣，你使落車啦頭先，後咩和氣啫？咁咪望下你啫嘛。望下我又點啊？咪傾咯，有咩傾啊？有咩傾啊？有咩同你傾啊？